而家睇面呢一啲咧，全部都係我哋今次介紹嘅新產品，有聯想嘅助聽器，8.7寸 B-Mix 刷卡版嘅，仲有而家最火、功能最多嘅分析機，仲有最實用嘅呢個吸塵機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my。睇面呢一啲咧，就係我哋今次要介紹嘅產品。首先咧，我同大家介紹咧，我哋而家最火嘅分析機。呢幾隻分析機咧，就係而家最實用嘅。而家最新款嘅分析機咧，就係我而家攞嘅呢一隻，非常輕便、非常細個 mini 嘅款式。呢一個款咧，我哋功能咧，所有功能係同呢個係一樣嘅，功能係一樣，但係咧佢有兩個款，就有一個係磁吸嘅。呢一個咧係可以吸住我哋手機後面嘅做磁吸，呢個係一個支架，可以擺出嚟嘅單支架。仲有一個款咧就更加輕便，就係我而家戴上嘅呢一個可以掛頸嘅呢一個細細個。而家我同大家介紹下功能，呢一個咧功能咧可以做同聲傳譯，可以平時我哋簡單對話翻譯，同埋可以視頻翻譯，仲有咧。可以跨第三方呢啲微信 WhatsApp 所有嘅呢啲外國嗰啲 app 全部都可以做到對話翻譯嘅。呢一個咧係點樣嘅連接咧？呢一個咧係需要下個 APP 嘅。下載一個 APP 之後咧，我哋連呢個嘅藍牙連接上之後咧，打開嗰個 app 嗰個 APP 入到呢個頁面咧，就係可以正式做到翻譯嘅啦。呢個頁面咧就係佢個 APP 入到嘅頁面，最簡單嘅功能咧，同大家講一聲，比如話佢呢度咧最前面左右呢兩邊呢個語種咧係有144種嘅，可以俾大家選擇。你平時選擇咧比如話最簡單嘅中文、粵語、英文、泰國、日文呢啲，全部都有100幾種俾大家選擇就係老撾語啊，偏遠啲嗰啲阿拉伯嗰啲語種，全部都係有嘅。用嘅時候咧，呢個版面最簡單嘅時候，呢個頁面咧係需要撳呢個掣嘅。而家咧，我係普通話翻譯粵語。歡迎大家來到華強北，我們這邊是盛華智能。歡迎大家來到華強北，我哋呢邊係盛華智能。佢翻譯係非常快嘅，你睇我撳咗之後咧，佢係真係停頓咗1秒之後就即刻嚟到翻譯到俾大家聽嘅。呢個就係佢最簡單嘅翻譯。佢翻譯嘅方式咧，係可以選擇嘅，比如話佢個發音嗰個男聲女聲，佢翻譯嘅速度可以揀嘅。如果你要用到佢其他嘅多嘅功能，我哋入到呢個同聲傳譯呢個一邊聽一邊翻譯呢個功能咧，就係比如我而家呢個選嘅係普通話轉英文。它這一個呢，就是你可以一邊打電話，或者說是看電視，然後一邊可以做到那個去翻譯，它是非常快的。這個一秒真的是出來暫停。佢呢個翻譯嘅，佢係可以做記錄嘅，佢係有呢啲同聲傳譯，就係啱啱講嘅呢啲翻譯嘅記錄咧，係可以保存之後咧，而且仲可以傳送俾你個好友嘅，可以傳送俾你個好友 WhatsApp 啊、微信啊，可以做翻呢啲記錄嘅。呢個功能就係一邊聽一邊翻譯，但係如果你想出聲，就係你想講完之後你即刻有聲出嘅啦，都有。而家呢個咧係唔出聲嘅，但係咧你可以聽耳機之後咧，你就可以聽到聲嘅啦。如果你想即刻，比如我而家同你聊天，你想即刻出到聲嘅話，你就用呢個便携嘅對話，便携對話這裡呢度。現在是普通話翻譯英文。This is a translation from Mandarin to English. 它是
直接我說完，然後它就會翻譯出來的，就是可以出到聲音。如果你連耳機的話，就可以聽到嘛，也是可以聽到的。He just tells me what I'm saying and he translates it, meaning sound can be output. If you connect headphones, you can hear it too. 即刻都有嘅，而且佢呢一個咧係可以就係、都係可以保存之後傳送俾好友嘅呢啲聊天嘅記錄。但是我現在說的是普通話嘛，可能他不是你要先選擇他要的語種先啊，先選擇要粵語也有的，你要選粵語也是有的。還有一個很重點的就是你這一個的話同聲傳譯，很多朋友之前我有介紹過一款，就係我之前有介紹過隻翻譯耳機，佢係一邊聽咗之後佢係有聲出嘅嘛。而家咧我教大家個方式，因為之前嗰隻翻譯耳機咧係需要收費嘅嘛，佢需要免費。好多朋友過嚟之後咧，因為佢而家更新個版本係需要收費嘅，所以我就而家攞咗呢隻最新嘅，佢係唔需要收費嘅，終身免費。就係咧，你上耳機聽到咧，你連住呢個翻譯機之後咧，你再連個耳機之後，你講嘅嘢咧就可以一邊聽一邊聽到。啊，就戴上耳機就耳機聽到，你一個我一個，就係啱啱我呢個辨識對話，你就可以聽到啦。我哋一人一個啊，你講咩佢就會翻譯，我講咩佢又會翻譯，非常方便嘅。最後一個咧就係我哋呢個視頻通話，呢個咧係任何國家全球都用得到嘅。我啱啱講嘅呢啲功能都係呢一個咧，就係可以選擇你呢邊嘅語種同對方嘅語種，比如話而家呢個係普通話，另外一個我可以選擇粵語，之後咧我可以邀請我嘅好友哦，邀請我嘅好友嗱，我呢啲好友呢度係我抖音嘅好友啊，仲有呢個下面呢一啲咧係我妹神或者 WhatsApp 係咪就呢個連字咧呢個二維碼傳送俾你個好友之後咧，你就可以。佢入到之後咧，我哋兩個人就可以視頻通話啦，視頻對話，佢就會有翻譯。我這邊選擇的其實是普通話跟粵語，然後我這邊就是要說粵語，然後對方那一面呢，就是要說我這邊說普通話，他就是說粵語，然後他就會對話翻譯出來了。這裡呢，我剛才跟我同 Suki 咧啱啱係有做咗示範嘅，我哋啱啱係有做咗示範嚟。就係我哋兩個人啱啱視頻啦，我講普通話，佢講粵語啦，係嘛都係可以翻譯到嘅，即刻呢個咧係終身免費嘅，唔需要收費嘅。仲有一個好經典嘅點，就係啱啱呢一個咧 Apps 咧，我哋選擇我哋退出先嚇，我哋退出先呢一個。如果你要跨地上翻 APP 聊天嘅話，呢啲 Apps 聊天嘅話咧，你先選擇你呢度嘅語種，而家係普通話轉粵語嘛，係唔係？呢度有一個其他應用輸入，就係呢啲 APP。打開呢一個之後咧，我而家入到我嘅妹神之後咧，撳住呢一度。你現在在哪裡呢？晚上我們一起吃飯。你而家喺邊度呢？允許。夜晚我哋一齊食飯。佢就會我講嘅嘢就會翻譯到呢度。我係普通話嘛，但係我嗰邊嘅好友佢如果係唔識聽普通話聽粵語，你就可以通過你呢度去傳送俾佢，或者咧你想其他國家嘅語種都冇問題嘅。全部都係100幾種俾你選擇。而且咧，我哋呢個咧啱啱我試嘅呢個功能咧，佢係在線嘅。我哋都有離線嘅功能，譬如話呢個係有個 AI 離線翻譯，係咪係1、2、3都係可以做到離線嘅離線嘅功能，而且佢離線咧都係支持粵語嘅，支持粵語離線就冇你去到其他地方冇網絡嘅情況下咧，你都可以用到佢去做翻譯。呢個款咧真係功能非常強大，非常好嘅。我哋之前都有買過另外嗰啲，但係佢哋係需要收費嘅。而家呢個咧呢啲聊天啦，唔需要收錢嘅。同埋咧佢個同聲傳譯一邊聽一邊翻譯，包括嗰個
視頻通話全部都係免費嘅啊，包括離線功能啊，功能真係好強嘅而家呢一個，而且又輕便，係咪？你可以揀呢一個款，可以掛到頸啊，方便你帶出街啊，帶出門都係旅行都係好方便，或者你可以揀呢一個嘛，佢有兩個色啊，功能都係一模一樣嘅啊，磁吸嘅。又可以做到支架，非常方便啦。你擺一個呢個位置，擺呢度都係非常穩陣嘅。你睇下，佢有個黑色，有個橙色。呢一個咧，我哋原價呢度啦，原分我哋買係699嘅，但係我哋俾到朋友嘅粉絲價咧，俾到大家嘅粉絲價咧係588。終身免費，唔需要收費嘅。如果咧你需要更多功能嘅話，你就攞另外一隻，就係旁邊呢一個。呢一個多咗咩嘢咧？呢個可以做埋會議記錄，可以錄音轉寫，就係比較方便你嗰啲辦公室嗰啲嗰啲人去用啊。呢一個。呢個咧叫 Z3 呢一個，呢一個咧同啱啱我介紹嘅嗰啲功能咧有咩區別咧？除咗我啱啱介紹嘅嗰啲功能佢都有之外，佢多咗就係可以，佢個離線咧係比啱啱我嗰個會多少少，就係呢隻咧離線咧佢係有10幾種，但係佢嘅離線咧係有20幾種嘅，27。就會多啲，呢就多啲離線嘅語種多啲，仲有咧佢可以做會議記錄、會議記錄，仲有就係錄音轉寫啊，呢個功能咧就會比佢更多，所以呢個係你需要嘅朋友咧，你就可以買呢一個啦啊，所以呢個就係佢哋嘅區別。係，如果咧你需要嗰啲。最簡單咧，我就建議你買呢一個啊，呢一個咧係嗰個 M80 Pro 呢一個，我哋之前買得非常好嘅。呢一個咧，佢就係攞到手之後咧，即刻攞出嚟就唔需要下 APP，就係你攞出嚟就可以用得到嘅。啊，呢一個嘅話，佢都係用埋我啱啱嗰啲功能啊，在線、離線啊、拍照翻譯啊、同聲傳譯都係有嘅啊，呢一啲功能，而且呢一隻咧。佢如果係連自香港嗰邊嘅網絡咧，佢係有個酷高嘅地圖俾到大家嘅啊。呢一個就比較簡單，你攞出嚟就係你而家入到呢啲項之後咧，你就撳呢啲掣，之後佢即刻就可以做到翻譯㗎。呢個就係比較簡單啊。而家呢個係粵語嘛，語種都係可以自己揀嘅啊。粵語啊，普通話之後你就撳呢度，你好。你好，即刻去做到翻譯，另外一邊就可以，反正語種都係可以俾大家選擇嘅。呢度嘅語種咧，同埋都係都係有100幾種嘅啊語種。呢個係比如話佢嘅語言拍照翻譯、同聲傳譯係需要網絡嘅啊，有一個離線嘅，就係你去到其他國家冇網絡嘅情況下，你都可以做到翻譯，普通嘅翻譯啊，普通嘅翻譯都係可以做得到嘅。呢一個咧係型號咧係 M80 Pro 嚇，大家去驗證呢個名啊，佢嘅價錢咧係350蚊。呢一個咧係一個聯想嘅正版嘅一個助聽器啊，助聽器助聽器呢個係點樣咧？呢個咧係掛頸式嘅呢一個。入耳式嘅掛頸嗱，呢一咁樣嘅款式嘅，呢一個咧係聯想正版嘅貨啊，正版牌子嘅，因為我哋好多粉絲都係經常會問我呢啲助聽器啦，但係呢一個咧係聯想正版嘅，所以佢嘅音質咧就係用法咧你就可以放心買嘅啦，因為正版貨咧就係牌子貨嘛，佢個質量啊就會比平時嗰啲款會好啲。呢一個咧，佢個用法係非常簡單嘅，佢就係咁樣掛頸係用嘅。之後呢個有分左右邊嘅，呢度都有寫。嗱，呢度係右邊，呢啲係入耳式嘅。呢度有個開關，
用法係非常簡單。呢一邊有個開關，開關後之後咧，你打開開關之後咧，佢係有兩個模式嘅。邊度模式咧？有一個咧係助聽嘅模式，你就可以選擇佢有4個模式，室內或者室外，室內跟室外就係唔同地方嗰個助聽模式。另外一個咧就係藍牙模式，佢除咗助聽器之外咧，佢仲可以正常嘅當耳機去用，可以聽歌咁樣。呢個咧其實介紹都唔需要提多，因為大家要過嚟試下先知道嘛。呢度都係可以佢個大細聲都可以調嘅，因為我哋唔同人咧嗰個耳塞嘅大細係唔同嘅嘛。呢個位置係可以就係可以更換嘅，可以跟住你要嘅耳塞佢大細去揀嘅。裡面配嘅咧係一份說明書，仲有呢啲細嘅配件，充電器同耳塞。呢一個價錢咧係咩價錢啦？呢個聯想正版嘅助聽器咧係380蚊。哇 ，Annie 打機喎，超級馬里奧喎，係啊，可以手動打，又可以加手柄打喎。我好中意玩呢一個嘅。啱啱我介紹嘅咧就係呢一隻，啱啱玩嘅就係呢一隻 B-Mix 8.7寸刷卡版嘅。呢個平板電腦呢隻之前係冇咗貨啊，玩咗好耐咧，而家有咗新嘅廠家整咗新嘅一批先到貨嘅。呢一隻咧就比較細個就啱我哋唔中意太大個，之後去旅行咧就係可以用到。呢個咧係 B-Mix 正版嘅B-Mix 嘅牌子嘅。呢一個咧我哋而家加咗天馬遊戲入到啦，就可以呢啲有5000，總共咧有5000多個遊戲，全部遊戲有5000多個全部遊戲。啲全部嘅遊戲咧有5000多嘅，全部係下載好嘅。你去攞旅行或者坐飛機嘅時候想玩，即刻攞出嚟就可以玩得到噶啦，非常嘅方便，全部都係下載好嘅。呢一隻咧，我哋咧除咗有而家加咗天馬遊戲咧，佢係睇電影睇電視嗰啲 APP 都包埋俾大家嘅。裡面都有啲開心 app 俾到大家睇漫畫睇電影睇電視，全部都係有嘅。版身咧呢一個咧係國際版嘅，就係咧可以影相佢係有2個鏡頭嘅，可以影相咧，仲有咧佢係有配商店YouTube 呢啲 app 俾到大家嘅。全部都有國際版嘅。如果你要下載我哋大陸嘅 APP 都係冇問題嘅。呢一個嘅話就因為我哋之前嗰啲聯想咧佢係 WiFi 版嘅，但係呢一隻咧係可以插到 SIM 卡嘅，所以就係比較方便啦。呢一個咧如果你唔加天馬，我哋都係有嘅，只不過加天馬要再加錢再加錢。加天馬嘅話，我哋有加2對手柄俾到大家。如果你唔需要遊戲咧，我哋照樣就係有送keyboard mouse 呢啲 keyboard mouse 皮套支架俾到大家嘅。我哋而家呢隻 B-Mix 係咩價錢咧？呢一個咧係800蚊，佢嘅內存咧係128G 嘅，128G。如果加天馬嘅話係再加200蚊，加天馬遊戲係加200蚊。Annie， 你做咩嘢吸塵你睇，哇，呢個吸得好勁喎！好勁！我同你講，毛髮全部幫你吸到。屋企如果有啲小貓呢啲毛呢啲都可以吸㗎。3款呢一隻好勁，我同你講呢一隻咧，佢係有2個檔嘅。你急塞佢咧，1個檔紅色嘅2檔，吸力非常好強嘅。我所有嘅毛髮、頭髮、紙巾、
全部都係吸得到嘅，而且你啱啱睇佢吸得係好強嘅，吸得好快。啊，呢個係新款咯，呢佢本身咧其實係呢度咧係可以呢支管咧係其實佢有兩樣嘢嘅。我哋買嘅係呢個，但係我哋有送呢個。呢個好方便嘅。你平時如果咧唔咁樣用咧，你當其他用法都得噶，就係吸車茄嗰啲垃圾冇問題嘅，佢係多功能嘅。你而家咧唔用嘅話，你吸其他嘢都冇問題嘅。吸得好大嘅，呢個咧係可以倒垃圾嘅，呢個位置掹出嚟倒就得啦。呢個係嗰個鋁合間嘅，呢個係可以清洗嘅。呢一隻，而且咧佢呢度嘅設計咧係非常輕便你去。如果你裝咗呢一個咧，非常好方便嘅，因為你有啲嘢咧你又唔方便打彎嗰個腰好攰嘅，你就用呢一個裝咗呢一個之外咧之後咧係好方便嘅。呢一個好方便嘅呢一個。呢一隻咧，佢裏面配咧都係有好多配件嘅，睇到未？就算你翻開用咧，佢都係有好多配件俾你用得到嘅，你睇。仲有一支管咯，就係加長嘅呢一個位置，可以吸都係可以吸到嘢嘅，包埋呢一啲，這邊一直掃 OK，仲有一隻就係比較細部啲嘅呢一隻，呢個顏色都好靚嘅，紫色係呢個，仲有個黑色嘅黑淡灰色，仲有一個呢一個咧，佢係吸同吹都係冇問題嘅，又吸得到呢邊咧又可以吹，前面就係吸嘅，佢嘅吸力同嚟都係有3個洞可以調嘅，你撳實佢咧，佢開咗之後咧，唔同嘅顏色就係對唔同嘅溫度、唔同嘅力度嘅，綠色第2洞，紅色第3，好方便啊！呢個好咁重嘅手機，咁當然就吸得到噶啦，吸力係非常強嘅，而且佢裏面配咧就係都係有好多配件俾到大家嘅。呢啲哇，成袋嘢俾到大家可以選擇嘅。呢個係可以全滿嘅吓，你床嗰邊咧，床嗰啲被單啦，都係去地毯啦，都係可以用呢一個，而且呢一個咧除咗呢邊，如果你掹咗呢一邊嘅話，右邊嘅話，你就用呢一個後邊，之後咧又可以吹喎，吹力都係好大嘅，而且咧呢隻咧，佢有好多功能，仲有咩功能咧？佢電池可以掹出嚟嘅喎，佢掹出嚟充電。呢個係當一個電筒，而且咧佢係 SOS 求救呢一個。你如果用車咧，係唔係可以擺車上面？擺車上面200蚊真係有咩問題，係咪有咩急事，係咪係真係可以用到雖然話我哋呢個雖然唔係話經常發生，但係都係要預防一下，係有呢個好處都係要帶住。呢一個咧家用係咪屋企用、車用、寵物用，佢個用途係非常多嘅，所以有需要朋友你就可以過嚟同我哋買過嚟鋪頭試下，好勁嘅。